我呢條片我哋教第三個儀器啊，就係 mass spectrometry。咁咧記住唔係 spectroscopy 啊，即係因為唔係光譜法嚟嘅。咁咧你見到呢度有個好鬼複雜嘅儀器啦，後邊咧有一堆 procedure，1、2、3、4、5個階段啦。咁咧用 simulation 同大家講咧，大家會容易啲明嘅。咁咧就快脆俾大家睇一睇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儀器啦。咁第一個階段就 ionization 啦，之後就 acceleration 啦，即係加速啦，之後就 deflection 咧就轉彎啦，最後就 detect 一下佢。咁首先咧一開始咧你就會將你個 sample 咧就放入去嗰個 mass spec 入邊咧，就令到佢加熱就變成氣體。咁然後咧變成氣體之後咧就會有一啲咩咧 fast moving electron，你見到呢度噴啲 electron 出嚟。咁 electron 咧就會去撞擊你嗰個嘅粒子咧，令到佢變成一個有 positive charge 嘅 ion 嘅，係咪？咁咧所以咧你嗰粒 molecule 咧就會變成 molecular ion 啦。如果佢成粒變成 ion，如果佢打碎咗佢咧，就有機會會變成咗一粒叫 fragment ion。咁嗰啲 ion 咧就會加速，然後去到呢個位置咧就會轉彎嚇。咁呢個同物理有關嘅，就係喺磁場底下咧一個喐緊嘅 charge 咧，佢就識轉彎嘅。OK，咁因為咧唔同大細嘅 charge 啦，或者唔同大細嘅 mass 咧，就會顯示出咧轉彎嘅角度有啲啲唔同啊。咁就係透過呢個轉彎嘅角度唔同咧，就會 detect 到有唔同嘅圖譜咁樣出現，就你可以對應翻哦，譬如呢個 peak 就代表16，呢個 peak 就代表15咁樣樣啦。OK。咁咧我都係咧，即係碌屎都係咁樣樣講㗎啦。咁咧就間低翻啲重點嘅先啦嚇。咁啊 mass spec 咧係用嚟揾咩嘅咧？就係揾呢個 relative atomic mass 或者揾呢個 relative molecular mass。咁就同啱啱 IR 好唔同啊。IR 咧就係用嚟揾呢個 functional group 嘅 bonding 係啲乜嘢嘢嘅。mass spec 就真係揾個 mass 嘅。咁啱啱都有提到啦，有5個 stage 啦。第一個 stage 就係 vaporize 啦，第二個 stage 咧，就係用啲電子去撞擊佢啦，撞擊完之後咧就會出現呢個 positive ion 啦嚇，咁記得係變成 ion 啊嚇，就唔係 remain as 一個 molecule。咁然後就加速啦，然後咧就 deflect 啦，即係偏折啦。咁啱啱都提過啦，就係唔係淨係同嗰個 mass 有關嘅，即係當然啦，個 mass 越細咧就應該會轉得越多啦。咁但係亦都同個 charge 有關啊，因為個 charge 越大咧，佢咧就有機會咧就會轉得多啲。咁所以我哋會用呢一個字嘅，就叫 mass to charge ratio 啊，m/z 啊。嚇咁啊，越細 mass to charge ratio 嘅話咧，就會偏折得越多嚇。咁換句説話講，即係越輕就偏折得越多啦，然後越大呢個 charge 咧，亦都會偏折得越多啦。咁最後咧就 detection 啦，咁就冇乜特別嘅啫。咁就會出咗一幅 mass spectrum 出嚟啦，就係質譜，中文叫質譜儀啊。嗱，咁跟住咧就講下 mass spec 咧就有啲咩問題啦。嗱，咁啱啱嗰個 mass spec 嗰個原理你都會知啊。首先第一樣嘢佢要變成為氣體啊嘛。咁但係咧唔係每一樣 sample 咧係可以變成氣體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佢嘅限制啦。第二咧就係 mass spec 雖然好犀利啊，即係佢揾到個質量啦。咁但係咧佢係分辨唔到立體異構體嘅，即係 stereoisomer 分唔到嘅。OK，咁所以咧就係咁樣樣啦。嗱，跟住咧就俾一幅真正嘅 mass spec 俾大家睇啦，同埋教大家啲經常會用到嘅術語啊。咁啊，等大家咧溝通，即係可以溝通得到啦。嗱，咁首先我哋今日會講嘅 sample 咧就係呢個嘅 pentane，即係5個碳 pentane。咁即係大家應該會知道咧，就係 C5H10。咁即係咧molecular mass 應該係72嘅。咁所以咧你一睇咧你就會見到呢度有一個72嘅 pit 喺度嘅。咁咧呢一個72嘅 pit 咧喺呢一度咧我哋有個名俾佢嘅。呢個名咧我哋咧就會叫做 molecular ion pit。咁咧亦都你喺 DSC 裏邊會見到另外一個名啊。咁咧就係呢個嘅 parents ion 啊，即係母親 pit 啦嚇。咁咧就係因為咧佢係一個完整嘅呢一個嘅 pentane 俾人哋打甩咗一粒 ion 而得 carry 一個 positive charge 嘅嗰個 ion 咧先至會出到72嘅。咁所以咧你如果喺一幅 mass spec 裏邊咧，你揾佢嗰個 mass to charge ratio 最高嘅嗰個 pit 咧，就基本上就係嗰個 parents pit 嚟㗎啦。OK。
咁好啦，咁除咗呢個 Pantene 之外咧，咁仲可以會點樣樣嘅咧？咁大家咧就要有呢個觀念啦，就係你嗰粒咁高速嘅電子咧，佢係有可能會打碎個 molecule 嘅。咁所以咧，打碎個 molecule 咧就會出現呢啲咧所謂嘅 fragment ion peak 嚇，fragment ion peak。咁但係點樣 fragment 法咧？咁咧原則上咧。就通常咧就唔會打甩 CH 嘅，咁通常咧都會打斷嗰啲 CC bond 嘅位置啦，或者有時如果唔係 CC bond 咧，就會係打斷嗰個 functional group 嗰個嘅位置，因為通常 functional group 咧就係會比較脆弱啲啊，就會容易剝碎啊。咁所以如果我哋用 Pantene 嚟做例子咧，就會有幾個可能性嘅。第一個位置就剝斷呢度啦，第二個位置就剝斷呢度啦。第三個位置就剝斷呢度啦，第四個位置就剝斷呢度啦，咁有四個可能性嘅。咁我哋逐個嚟講下啦，係咪？咁咧首先咧，如果喺紅色呢個位打爛咧，就有機會會出咗兩個 peak 嘅。第一個 peak 咧就係喺呢邊有四個嘅，即係 CH3、CH2、CH2、CH2 嘅正嘅，咁即係話咧呢一粒啊。咁就係57嘅，咁啊都係一樣啦，記住有呢粒 charge 啊。咁另外一個會出現嘅咧就係呢邊呢一個啦，咁咧就係 CH3嘅正，咁即係話呢一個啦，咁佢咧就係應該喺15嗰度，咁啊對應你見到15啦，對應你見到57啦，咁呢啲都係一啲 fragment ion peak 嚟嘅。咁然後咧仲有另外一個有機會會出現嘅，就係喺呢度啦。如果我喺藍色嗰條線嗰度斷咧，左手邊嗰條咧。就應該係有三個碳嘅，咁咧就即係話咧呢一個啦，就係43呢個 peak，咁亦都即係呢個 peak 啦，43呢個 peak 嚇，咁咧就係 CH3、CH2、CH2 咁啊43啦，咁咧再呢邊咧就有一個兩個碳嘅兩個碳，咁啊 CH3、CH2 咧就應該係29嚟嘅，即係呢個 peak 29呢個 peak 嚟嘅，咁所以咧你喺呢幅 mass spec 裏邊咧就已經睇到呢度呢五個 peak 嘅來源啦，咁你可能會問喎。喂，唔係仲有呢兩個可能性嘅咩切斷？嗱，你就應該都明㗎啦，即係大家讀到中六，即係你喺呢個位切同埋呢個位切其實係一樣嘅啫嘛。咁呢啲咧就係叫 fragment ion peak。咁另外咧就啱啱即係上邊都有一個叫 base peak 啦。咁不過呢個好通常你喺 DSE 比較少見到呢個 terms 啦，但係就係代表佢 signal 係最勁嘅即係最大機會率出現嘅嗰個 signal 咧就係叫做 base peak 啦。咁另外仲有一個 term 咧，就叫 isotropic peak 啊。咁就係咩咧？嗱，你呢度即係明明見到呢個 molecule 即係最大都係72啊，但係點解會呢度零零丁丁有個73喺度咧？就因為有時有啲 isotope 咧，佢係會大過佢本身個 molecule。咁DSE 都有考過，成日考咧都係考 chlorine 嘅，即係考 halogen 嗰幾個，因為 halogen 嗰幾個咧有啲比較 relative abundance 比較大嘅 isotope 啊，咁就比較容易考。所以咧，我哋呢一個位咧，你大概咧就學咗幾個名啦 ，parent ion 啦，molecular ion peak 啦，fragment ion peak 啦，又或者 isotropic peak 啦，呢幾個都係比較重要嘅 terms 咧，你要學識嘅。好啦，跟住咧就俾一啲其他 mass spec 嘅例子大家啦，去即係見識多啲啦吓，咁咧你呢度咧見到一個咧就吃星嘅 mass spec 啦，咁你會明白㗎啦，因為吃星咧就6個碳嘅 alkane 啊嘛，咁咧佢當然啦，佢一定有佢嘅 molecular ion peak 啦，吃星係因為佢係C6H14啊嘛，咁所以咧就6 1 2 6 6 2 12 72加14，即係應該有86啦，咁所以咧佢一定會見到咧有一個86嘅 parent ion peak，就係代表 C6H14 正。代表呢一個嘅就係86啦。咁然後咧，其他嘅 fragment ion peak 咧，你會見到啲數字咧熟口熟面嘅，嚟嚟去去都係嗰幾個㗎57啦、43啦、29啦同埋15呢幾個數字咧係成日都會見到嘅，因為佢即係 organic compound 一般都會有佢嗰個碳鏈嘅部分啦。咁佢切咗碳鏈嘅嗰邊咧，就通常就會見到呢幾個 peak 㗎啦。咁所以咧，我都唔詳細去描述佢哋點樣樣嚟啦。呢一個因為比較簡單嗱，咁然後咧右手邊嗰個咧我就要講多少少啦嗱。咁首先係 propanol 啦。
呢個亦都要提一提大家，我哋分析 mass spec 嘅時候咧，好多時咧我哋都要畫 condensed formula 嘅，因為畫 skeletal formula 係會畫錯嘅，因為有一啲 fragment ion 咧用 skeletal formula 係表達唔到嚇，你唔可以畫到一個兩個碳然後打甩咗 H 嘅 skeletal formula 係好難畫嘅。當然有辦法畫，但係喺中學生嘅層面就唔應該咁樣畫嘅嚇。咁所以我哋 propanol 先啦，而家嚇 CH3。CH2，然後咧就 O 啦，然後就 H 啦，我咁樣樣畫啦，即管嚇，咁都係一樣啦。molecular IMP 咧就應該係58呢個啦，咁就應該係 C3H6O 嘅正嚟嘅，係咪？呢個就冇乜特別嘅嚇，就 molecular IMP 啦。好啦，然後咧我哋咧就睇一睇咧，如果我哋要切斷佢有兩個位嚇，呢個位有機會切，呢個位有機會切。其實呢個位都有機會切嘅，不過少啲可能見到啦嚇。咁我哋咧我哋切斷咗一個 hydrogen 嗰個唔睇，咁我哋睇下綠色嗰條線先嗱。如果綠色嗰條線有兩個 molecule，呢一橛同埋呢一橛嚇。咁咧如果係藍色呢一橛咧，就應該咧就係 CH3 CH2咧，就又係出29啦，即係同右手邊呢個咧係一樣嘅嚇，都係出29嘅。嗱咁但係左手邊嗰個咧，你計一計咧，其實係幾多嚟嘅咧？你會發覺都係29嚟嘅。都係29嚟嘅，呢一個位置都係29嚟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 CHO 本身咧就係29啦。咁所以咧你會留意，你就會發覺咧 mass spec 咧又出現29喎。同埋咧你會明白多一樣嘢嗱，我哋啱啱咧就講緊喺呢個位斬去考慮啦，咁就係兩個都係29啦。我哋再考慮埋呢個位斬嚇。咁如果考慮埋呢個位斬咧，咁就有一嚿係呢嚿啦，有一嚿係呢一嚿啦，係咪？咁我哋咧如果睇紫藍色嗰嚿咧。即係呢一嚿紫藍色咧，整個係29咧，再加14嚟嘅喎。咁你一計一計29加14咧，你會發覺係43嚟嘅。咁就又出現43喎，你見唔見到啊？所以點解我啱啱就講過咧，就係成日嚟嚟去去都係出現呢幾個數字，因為43咧係可以代表咩咧？43咧亦都係可以代表咧，就係除咗可以代表 CH3。CH2、CH2 正之外咧，43亦都係可以代表 CH3、C double bond O 正呢一個嘅 fragment ion 嘅。咁所以咧，又係出現29、43、57呢啲嘅，經常都係會咁樣出現嘅。咁所以你睇上面嘅圖譜，你見到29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撇啦。咁 suppose 咧呢一個 molecule 咧應該會有15嘅，咁就亦都應該係會有係有機會有43，不過佢喺呢度冇出現到啦，咁你唔好理佢啦嚇，咁總之佢就冇出現到啦。咁啊頭先嗰個 propanol 個 example 講咗，咁你就會明白咧，butanol 呢個 example 咧就會好似嘅，因為咧 CH3 啦、C double bond O 啦、CH2 啦同埋 CH3 啦，咁啱都已經提過啦嘛，即係你呢一橛咧就應該係即係57嚟嘅。咁然後咧，如果你計呢一橛咧，就應該係43嚟嘅嚇。咁所以咧，你又會見到咧有57啊、43啦，係嘛？啱啱43就係呢一個啦，係咪？57就係呢一個啦。咁都係咁樣樣去斬，逐格咁樣去數咧，你就會數得翻呢啲 ion 出嚟。咁我圈得到出嚟呢一堆咧，就係一啲常見嘅fragment IMP 嚟嘅。咁大家要即係記一記呢啲咁樣嘅數字咧，就會比較做題目會做得快啲。嗱，跟住咧就講多一個 example。嗱，呢個咧又係要背一背嘅，就係咩咧？嗱，呢度咧右手邊呢個咧係一個 ethyl benzene 嚟嘅，即係話我畫咗 skeletal 先啦嚇，咁就係呢一個啦。咁如果我哋用condensed formula 去畫嘅話咧，就應該係 C6H5，我哋會咁畫嘅。然後咧就 CH2，然後就 CH3，我哋會咁樣嘅。嗱，咁如果我哋咁樣去 analyze 咧，你就會 get 啦。應該第一個位斬咧就喺呢度，第二個位斬咧就喺呢度。嗱，咁我哋咧先睇病先嗰個位斬嗰一嚿嘢先嗱。如果病先嗰位斬咧，咁第一嚿有呢嚿，同埋呢一嚿。嗱，咁綠色呢一個咧 C6H5 正咧，咁係幾多嚟嘅咧？就係77，就係呢一嚿嚟嘅。嗱，咁呢度咧亦都解釋咗咧點解我教大家咧就要畫 condensed formula，就唔好畫 skeletal，因為咧我每一年咧都會遇到啲同學咧畫 C6H5 嘅正咧就係畫呢一個樣嘅。
嗱，但係你留心啲，你就會明白呢度右上角呢個樣咧係 C6H6 正嚟嘅。咁所以記住啊，記得啊，千祈唔好喺 mass spec 嘅題目裏邊畫 skeletal。嗱，咁而呢個77咧，M over 2Z 等於77咧，就正正咧就係 C6H5 正啦。咁呢個係要記得嘅喎。嗱，咁然後右手邊咧，如果我哋講 CH2、CH3，咁大家應該而家就開始熟咗啲，就記得佢係29㗎啦。咁啊呢邊都有出現過29。嗱，咁我哋再考慮埋另外一個 fragment ion 有可能會出現咧，就咁樣樣去考慮啦。咁呢度呢一款嘅藍色咧，亦都係一個好常會考嘅一個嚟嘅，就係咩嚟嘅咧？就係 C6H5CH2 正啊，就91啊。91嚟嘅。咁咧就點解呢個會成日考咧？因為咧佢係會有一個 rearrangement 嘅可能性嘅，佢會呢個 M over 2Z 77咧，佢唔係77係91咧，佢係會變成為呢一個樣啊。變成為呢一個樣啊，咁所以咧，你喺 DSE 裏邊考試咧，你係可以寫咩咧？有另一個寫法㗎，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寫佢做 C7H7 正嘅，嚇 C7H7 正嘅係可以寫嘅 C7H7 正。咁咧反而 DSE 咧係多考呢一個 C7H7正呢一個 fragment ion 添嘅，即係佢會顯示91俾你睇，而唔顯示77俾你睇。咁呢度上邊你都會見到啦，係咪？即係喺嗰個 mass spec 裏邊，你都係見到91呢個係比較明顯嘅。咁咧，所以咧大家就要留心寫啦嚇，有可即係呢幾個經常會考咯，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嚟一個總結咧，你會發覺咧，即係我喺呢度寫翻晒啱啱上講咗好幾次嘅數字先。首先有15，有29。43、57之後咧就有77同埋有91，呢幾個數字咧都係成日出現嘅，係咪？CH3 正咧就係15嚟嘅，嚇 CH3、CH2 正咧就係29嚟嘅，咁你如此類推數落去咧就得㗎啦。咁然後咧77咧就係 C6H5 正啦。91咧就係 C7H7 正，或者你可以話 C6H5、CH2 正都得。咁如果咧係牽涉到有 CO double bond 咧，咁咧你就會知道咧呢個29咧就係 CHO 呢一個 fragment 嘅正嚟嘅，因為12加16加1咁啊29咯。如果係 CH3咧，如果係43咧就係 CH3CO 呢一個 ion 嘅正嚟嘅。即係一個 aldehyde 係切咗個 H 咯嚇，咁然後57咧就再多一個 CH2 咯，咁如此類推你數落去咧，咁就得㗎啦。咁 mass spec 咧大約就係咁樣考啦。你考試咧就要話到俾人哋聽呢啲咁嘅資訊咯，就係 M over 2Z 等於74嘅時候咧，就 correspond to 呢個 ion 嚇，57就係呢個 ion，43咧就係呢個 ion 咁樣樣啦。咁記住咧，考試咧就唔好用 molecular formula 比啊。嚇，即係你唔好即係個 molecule，即係嗰個molecular ion 啊，你又要寫翻詳細啲，佢係代表乜，就唔好即係咩 C9H10O1 咁樣樣，你又唔好咁樣寫，咁啊唔係幾好啦。咁所以講到呢度咧，mass spec 咧就已經教完啦，OK。